Hello，各位早晨啊，又係我 Tiffany，同埋阿 Posa。Hello，大家好，又嚟到講呢啲個節目嘅時候啦。係咁，今日咧就其實本身呢個星期係會錄多兩集嘅，但係基於我真係忙唔得閒，所以都係錄咗一集就算啦。之後會補翻嘅，係咯，補錄多啲勤力啲啦。係啊係啊。咁呢個禮拜我哋都係比較忙少少啊，係所以希望大家見諒嚇。係咁多謝啦，同埋好多謝有今個星期咧，好多朋友新訂閱咗我哋個頻道，好多謝你哋咁支持，同埋阿司同文進咧都幫手宣傳嘅，多謝。多謝大家，多謝多謝。係咁，今個星期咧又繼續講翻關於北韓嘅一啲嘢，一啲事情。係咁，你上次我哋講完北韓嗰個集中營啦，咁大家覺得點樣？即係又或者係對於呢啲嘢都覺得好核突，或者係覺得想聽多啲佢裏邊嘅生活啊咁樣，或者大家留言一下啦。阿波 Sir，你覺得咧？北韓方面嘅話題，你覺得？我一直都係覺得北韓嗰個呢個話題咧係即係比較沉重呢啲咯。同埋即係因為我哋大家其實都知道北韓而家個狀況裏邊嘅人咧係即係過緊嘅生活咧，即係我哋嘅形容係非人生活啦。係冇錯。係嘛？即係尤其是係之前上一集我哋提到嗰個。即係佢哋喺集中營嗰啲就即係更加之係恐怖啦，係嘛？佢哋即係如果可以大家嘅話就 kick 翻我哋之前嗰條片睇咧。即係你諗下，我哋而家你肚餓食隻雞髀啊呢啲嘢咁，即係好平常嘅事。但係佢哋係真係連雞肉都未食過。係查翻啲資料，佢哋係雞肉都冇食過。係雞肉都冇食過。即係普通平民啊嚇。係啊係啊，咁你即係可想而知道嗰個嚴重程度係去到幾多係嘛？咁今次北韓我哋又講北韓講個主題咧係近年嘅一個國際新聞啦。咁好似屏幕大家見到啦，呢個靚仔啊，呢個後生仔其實真係好慘好冤枉，我覺得佢真係死得好冤枉。你有冇聽過呢個消息啊？呢個新聞國際新聞。呢個國際新聞，我嗱而家喺個網度睇到呢張相咧，呢位靚仔咧，就我認得佢個樣，佢係大概我諗都差唔多10年，我諗都可能有成10年啦，就係美國嘅一個大學生嚟嘅。係冇錯冇錯。嗱，首先我想講喺呢幅相咧，旁邊兩條友咧就係北韓嘅。佢北韓嗰啲冚家產咧，面黃骨瘦，即係講呢個大學生之前，我都真係忍唔住想評一評呢兩條柒頭。嗰頂死人帽啊，唔好戴咁大啦，仆街！你睇個死人樣，面黃骨瘦，嗰啲骨又岩殘。你睇下佢嗰個心口嗰啲徽章，屌好撚多㗎。你咪打個乜撚嘢仗啊！唉，嗰啲佢哋北韓呢啲唔係計你即係打幾多個仗嘅，佢哋最緊要忠誠咯。屌嗰啲徽章啊，嗰邊嗰個多啲。係嘛？一個死人帽大到你個死人帽，個死人頭冇咁大，唔好戴咁大你都冇啦。我都真係忍唔住，好想評，即係好想屌柒班冚家產呢班仆街。即係你睇到咧，即係唔好話我話你咁呢兩隻狗嚟㗎嘛？屌！即係我戴翻個頭盔先嚇，唔係我哋平時養嗰啲狗啊嚇，咁大家明就明啦係嘛？呢啲狗嚟㗎嘛，屌你冇性㗎嘛呢班仆街。好殘忍嗱！首先講呢個後生仔咧，我覺得佢真係好冤枉。佢本來喺美國好地地嘅大學生，一片前途係啊！佢嗰個背景唔差㗎，佢係幾聰明嘅，佢足球運動亦都比較好叻嘅。佢係雙修嘅，修商學同埋經濟學雙修學位嚟嘅。跟住。佢首先咧就喺弗吉尼亞大學嗰度雙修，主修係商學同埋經濟。之後咧就去到倫敦嗰個政治經濟學交流學院嘅。唔錯嘅前途，因為佢父母咧亦都係好有錢嘅。佢老豆咧就係經營咗一間金屬加工公司。佢發展得好快。2015年已經上喬布斯嘅雜誌㗎啦。佢阿媽咧就係一名猶太人，佢阿媽係猶太人嚟嘅，所以佢背景唔差嘅。佢就係好普遍啦，好似嗰啲美國
美國人咁，中意周圍去咯，好中意探險咯。好正常咯。係啊，好正常典型嗰啲外國人嗰啲僆仔嘅性格，好活潑，好活潑。佢就係你諗下，如果佢唔係嚟咗北韓，前途有一片光明。係啊，係啊，又真係，我真係覺得死得好冤枉，即係咁後生，即係嘥咗個人才。點解會咁咧？發生咩事啊佢？嗱，即係正所謂好奇害死貓。嗯。咁咧，佢平時咧都會中意周圍去嗰種㗎啦，去旅遊探險。周遊列國啦，係嘛？咁佢咧就喺2015年咧就係喎，喺我哋咪先，我哋好似未介紹呢個哥哥仔叫咩名喎？唔好意思，係啊佢叫奧托啊。Otto。Otto 哦係。Otto。咁啊，Otto 咧，佢喺2015年咧就係一間旅行社嗰度睇咗一個叫做少先隊旅行社推出一個北韓遊。哦。咁咧，佢呢個北韓遊嗰個宣傳口號咧，個 slogan 咧就係你老豆老母唔會想你嚟嘅地方，北韓。哇！佢越係咁樣講咧，啲人就越想去㗎啦。喂，咁梗係啦！喂，講真，俾咗我都會啦，係咪啊？屌，你有冇了解過北韓咩地方？我相信佢哋冇咯，即係講真，我相信因為事關我以前識嘅一啲外國朋友咧，即係佢係對北韓咧係了解得好少，即係當年嘅時候咧係我諗都有6、7年前咧，即係佢哋淨係知道佢哋嗰個咪個領導人咪就係 Kim Jong Il 咯咁，即係肥仔恩啦咁，就咁嘅啫。唉，咁咧嗱，通常呢啲口號咧，越叫你唔去就越想去㗎啦。咁跟住阿 Otto 咧就報名咯喎，同埋佢10個朋友。興致勃勃啦。係冇錯，就嚟咗北韓報名，6日啦。呢6日。6日5夜。徹底改變佢人生，跌咗落地獄最深淵。佢自己諗唔到，黐撚線。咁如果按照嚟講嗱，我哋睇過有啲紀錄片啦，都知道咧，喺全世界各地有一啲旅行團咧都會去北韓嘅，係有嘅。大陸都有啊，好多大陸都有。咁但係據我所知道嘅咧，就佢哋都係北韓當地都係佢俾你睇㗎啦，即都係佢帶住你睇啦，嗰啲例牌景點跟團嘅，你唔會自己遊嘅，你所有影相啊乜啊嗰啲，佢全部要 check 過晒。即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就可以上網揾一揾北韓紀錄片，就大撚把你會睇到咯。佢哋係即你就算你參加旅行團去到嘅話，都係即好似七仔咁樣啊，梗有2個喺你左緊就夾住你㗎啦，係嘛？唔會俾你好似我哋一般去旅行咁樣嘅。更加唔會自由神啦。係啦，更加冇可能啦。嗱，咁佢咧就同10個朋友咧就嚟咗北韓咯喎。咁開頭幾日都冇嘢嘅，咁啊照例牌菜去景點去參觀啦，係咪先？咁但係點解會發展到咁咧？點解咧？先嗱。佢去好地地咧，晚黑佢哋冇咁早瞓㗎，啲鬼仔。好正常，我哋正常都唔會咁做咯。但係北韓我知係宵禁咁咯。係冇錯，話宵禁。咁根據佢嗰啲朋友咧，就話當晚咧就翻到去嗰個叫做羊角島國際飯店啊，去飲酒。咁因為嗰日係除夕啊嘛。除夕咁去飲酒啦，咁咪飲到大家都啤啤呼啦。好嗨啦，係嘛？少嗨啦，又唔係話嗨得好緊要嘅。咁就跟住就翻酒店入房啦。咁據稱咧就係北韓嗰啲人咧就話佢擅自行咗去嗰個酒店一啲唔公開嘅樓層。唔對外公開嘅樓層嗰度偷咗啲嘢。偷咗咩？偷咗啲嘢。然之後就喺佢嗰日第日準備離開北韓嘅時候，將佢逮捕。
咁偷咗啲乜咁巴閉咧？個酒店嚟嘅啫嘛。係啊，酒店啫，應該唔會應該唔會咁 cheap 咁樣偷啲牙膏牙刷之類嘅嘢啩？係喎。係嘛？係嘛？應該唔會咁啩，係咪先？梗我會喎。我知道有啲人會有咁嘅習慣㗎啦。講真，真係我覺得呢啲咁嘅小便宜就唔好做啊！嚇，真係我覺得。其實咧，佢嚴格嚟講咧，就係咪叫偷嘢咧？嗱，據聞嚇，佢就話佢去咗一個唔對外公開嘅樓層嗰度咧，就搣咗佢一張海報。海報啊係，poster。即係宣傳佢可能宣傳好佢嗰啲領導人嘅海報，攞咗佢一張海報，咁就侵犯咗佢領導人，即係姓金嗰條仆街，全北韓最肥嗰條柒頭。黐撚線。哇！真係講到佢好火滾㗎喎，我忍唔住係啊，㗎。梗係，我明白。咁就話佢咧就叛國罪，即係嗰啲啦。嚇！叛國罪啊！哇！佢即哋又係咩外國勢力？即呢啲共產國家梗有嗰啲慣匪明白語啊！啊！即點講嗰啲叫做咩啊？你外國勢力，屌你偷我呢啲宣傳單係想間想諜。係啦，冇錯話佢間間諜想公開招鮮內部嘅嘢。屌你不可能係咪想打我哋啊咁？ O.K. 嗱，不過咁講先啦。睇翻嗰個法律層面度講先嚇。嗱，如果佢真係我首先唔談論佢嗰張海報係邊個又好點都好啦嚇。你嗰張 poster 如果佢係偷嘢嘅話，呢個係刑事罪行，但係點會賴到落去？又話佢叛國，又呢樣又嗰樣其他嘢咧？佢鳩噏啦。係咁開頭咧就話佢有偷嘅，哦。後尾改咗口。佢北韓就話佢因為張海報太大，佢放唔落個袋度，就將張海報放咗喺個地，褻瀆咗佢金正日佢金正恩啊！金正恩褻瀆咗。褻瀆咗，即係總之就佢三代人都褻瀆晒㗎啦。佢放咗喺地下度，唔啱。所以唔得。就要捉佢啦。所以咧就喺佢準備離開北韓，去完旅遊離開北韓搭飛機嗰陣時候咧，喺個關口嗰度咧就有兩個警衛突然間行埋去佢身跟，攞住槍㗎嚇。咁就捉住佢隻手反扣啊！即係佢兩隻手綁咗喺後邊，就要帶佢走。當時候咧，佢啲朋友見到咧都唔知咩事，亦都冇諗過件事咁嚴重。佢都唔知咩事啊！佢自己都笑笑口走，佢有跟佢走，笑笑口走添嘅。佢因為佢真係冇諗過，佢自己可能自己係整過佢海報，可能佢自己都唔知。唔知啊！佢可能以為係問話或者點樣。而且再加上佢之前嗰晚佢飲咗啲酒幾杯落肚，係咪啊？都點會即係諗住好 happy 咁樣係咪啊？咁啊跟咗佢去一間密室，之後就冇再見過佢啦。佢啲同伴咧，佢啲團友啊，亦都坐飛機離開啦，從此就一別啦。咁捉咗佢之後，佢就慘啦。嗱，佢咧北韓咧就話佢係偷撕海報啦。我俾條片大家睇，大家自己判斷一下。佢憑呢條片話係佢，大家覺得咧？嗱，就係呢條片啊，話係佢喎。哇！喂，大佬，好屈㗎喎。哇！你咁樣真係好難講喎，大佬黑掹掹。嚇！喂，睇唔清㗎喎。好黑掹掹喎！喂，個細路電視放咗落地，見㗎？見啦，見到啊，見到啊。放咗落地，褻瀆啦。放咗落地。話佢褻瀆咯喎。咁點搞啊？唉，真係黐撚線，真係。即係我諗，即係佢嗰個最主要問題就係話佢放咗落地，褻瀆咗佢哋嘅偉大領導人。咁就件事就開始啦。呢件事就開始啦。咁佢冇翻到去㗎嘛？冇翻到去咧，跟住就開頭咧就首先就係韞咗佢集中營，仆街啦！又係拉佢入去嗰度啊！仆街啦！集中營，你諗下一個後生仔，
喂，呢啲點頂得順啊？喂，佢咁樣嘅做法，呢個擺明就係即係非法，即係非法扣留嘅喎。係啊。非法扣留嘅喎。喂，你即係嗱按照國際慣例嚟講，你如果係拉到一個嘅外國人嘅話咧，不過呢個要睇翻係邊個國家嘅法律嘅，即係嗰個法律啦。通常嚟講就要，如果國家同國家之間，即係嗰個犯嚇嗰個疑犯啦嚇。個疑犯嗰個所在國家同佢本身嗰個國家如果有引渡條例嘅話咧，咁就得啦，係嘛？咁你可以北韓同佢講。都唔會同你講呢啲嘢啦。咁啊係，咁啊咩叫北韓啊？咁啊係，咁北韓梗係咩叫北韓？唔會同你。嗱，佢咧就將佢送咗北韓2個月。喺入邊2個月已經癲㗎啦，我覺得。癲，梗係會癲咯！喂，大佬啊，即係有聽我哋上次節目嘅。係啊，送咗勞改營。嘅朋友都知啦，係咪？送咗勞改營，韞咗2個月，跟住2個月之後咧，就開審啦喎。哦。開審咧就係公開開審，主要係俾佢嗰啲朝鮮人睇嘅啦。哦，明白啦，明白啦，咁就。嗱，呢個啊反動啊！佢可能唔係反動，佢北韓不嬲都話，屌你最撚衰美國佬咁噶啦，係嘛？咁就啱啦，係嘛？嗱，喺度庭審咯，佢喊晒，因為宣佈咧話要韞佢15年嘅。嗱，我哋睇到佢講啊，即係嗱，佢係我強烈咁求你，係咪？係啊。嗱，佢喺度求你信緊我，佢哋。我冇。即係你一個後生仔，你點啫？喂，係驚㗎喎！嗱，驚，佢咧梗係會要佢驚啦講，要佢認乜嘢咧？話佢老豆老母好撚窮，所以咧就要嚟呢度做間諜。哦，即係要逼。換錢。明白，哦，逼佢嚟到。逼佢認。喂，唔係認喎，喂，大佬，直頭逼佢認罪，仲要幫佢做埋場戲喎。係啊。仆街。嗱，我頭先都講啦，佢老豆老母唔少嘢㗎喎。嗯。佢老豆老母點會冇錢啊？係嘛？老豆開公司。喂，如果咁樣嘅，即係我覺得有錢㗎。我陰謀啲咁樣睇，話屌呢個擺明係做佢嘅啫喎。唔係揾錯人做啦！嗱，佢老豆咧。我真係覺得做佢嘅啫喎。自己係金屬加工公司。上埋喬布斯嗰個名人榜㗎啦。有錢。老母咧，阿媽咧就係嗰個叫做咩啊？猶太人嚟嘅，識好多人。咁佢阿公咧就係藥劑師嚟嘅，活躍於猶太裔嘅社群。即係分分鐘，我覺得佢有入會嗰種㗎。就算唔係最高級咧，中地級都有份嘅。做得醫藥嗰啲。頂你個肺！你真係揾錯人啦！咁佢老豆老母咧，肯定唔會放棄㗎喎，肯定會揾翻自己個仔㗎喎。喂，肯定啦！喂，大佬啊，人哋成個咁大個仔，喂，人哋咁樣你即係呢啲非法扣留啊！即係我覺得係非法扣留喎，呢啲擺明係咪？咁所以佢老豆老母咧做，咁佢父母咧亦都係不斷做好多訪問啦，希望可以救得翻佢個仔啦。咁佢喺2個月之後審判咧，佢係要15年嘅勞改營喎，唔使剩㗎啦呢個仔。唔係啩？15年係黐線㗎啦！咁佢咧，佢當時候咧，佢呢件事發生嘅係阿 Donald Trump 第一任期來嘅，阿 Donald Trump 亦都好出面咁去幫佢啦。咁但係你冇用㗎，北韓睬你都傻啦。而且如果嗰陣時應該係2016年係嘛？係嗰前後16、17年嗰陣時。阿 Trump 都啱啱上去嘅話，都按照當時嚟講，唔做得幾多嘢咯都。有做嘅，但係。我哋睇到嗰個畫面先啦，嗱，我哋睇到咧，即係你睇到佢係90度都唔係鞠躬喎，我覺得。佢軟晒喎。佢軟晒，即係你 feel 到佢個人係好驚啦。喂，對於一個即係完全一個大學生係咪？一個僆仔10零20歲、10幾20歲。面對呢啲咁嘅極權喎，頂得順咩？頂唔順，真係頂唔順。佢問題係其實係好多咧，即係好多係美國人咧，或者即係唔係淨係美國人啦，好多咧，佢哋其實係真係對北韓嘅了解唔係真係咁多嘅啫。係啊，所以如果你有明白我哋呢啲極權國家
係點樣生存嘅人，同埋或者係嗰啲三線國家嗰啲咧，即係好似嗰啲咩中東嗰啲咧，神權佬啊嗰啲咧，你唔會有左膠大愛出得到嚟，係嘛？你點會有左膠大愛啊？所以見到啲左膠嘅話冇嘢咁，掟佢伊朗啊，掟佢北韓呢啲咪啱咯，係咪啊？左膠嗰啲真係嗱咁，佢老豆老母咧都好落力做嘢嘅。咁咧當時候咧，美國哥倫布嘅地方法院咧，亦都裁定咗北韓咧係要為奧托咧所遭受嘅酷刑啊，嗰個判決要負責，要向佢老豆老母賠償$5億。不過冇用，我同你講，北韓睬你都傻啦多，係咪先？我覺得佢根本係即係冇可能用法律，即係用呢啲正常國家同國家之間嘅呢種形式去同佢呢種咁樣傾咯。即係冇乜可能喎。冇錯啦，所以你就正式由依家開始激嬲佢老豆老母啦。佢老豆咧就話：你惹錯人啦，金正恩，你死肥多啦！死肥多就我講嘅。You screw the wrong guy。正式向佢宣戰。OK， 好。咁點樣咧？佢老豆老母刷盡所有可以喺美國刷得到嘅政界嘅人情卡，同埋刷盡猶太人可以刷到嘅所有人情卡，請最 top 嘅律師幫佢去揾北韓喺海外嘅資產。你冇可能叫佢同你話咩賠錢啊，行法律途徑啊。冇可能嘅。佢睬你都戇啦，係咪先？即係正式升級成為一個擺上台面一個國際政治事件咁就係啦。冇啊，咁咪我行法律行唔到，我就行私刑㗎啦。喂，講真喎，喂，呢張人情卡即係絕對。佢唔理。唔係啊，唔係唔理啊，即係我覺得係任何人都會幫佢啦。反正我就要削佢餘生，佢老豆老母講過，餘生我就係對住你金正恩。係啊，我都覺得即係如果我係識佢嘅呢個父母嘅話，我都會義無反顧去幫佢啊。喂，大佬，人哋咁大個仔係咪啊？好地地去咗你北韓，究竟玩2日啫。係啊，2日。究竟5、6日。唔係，究竟個問題係？究竟佢話佢偷咗佢嘢，同埋佢話佢放鳩咗個地度，將嗰張 poster 放咗落地度，話呢啲咩又話唔尊敬啲咩棘卡嘢。喂，講真嘅話，呢啲佢講嘅啫喎，係咪先？頭先你都睇嗰條片啦，係咪佢你都唔知啦？我唔知㗎，係佢講嘅啫喎。揾人拍得唔得？即係然之後跟住後尾我哋先講我哋自己講睇法啦。佢就揾到咧，北韓朝鮮咧喺美國有3間銀行。就有2379萬嘅美金嘅海外資產。於是佢兩個就繼續揾啦，揾世界各地嘅秘密資金啦，然後要去凍結佢。嗱，佢咧就揾到3間銀行，邊3間呢？等一等。第一間 J.P. 摩根大通。哎呀，我唔知點解頭先你一講，我第一個名，我覺得浮現出嚟就係摩根。1757萬美金。第二間富國銀行301萬美金。第三間紐約梅隆銀行321萬美金。凍結佢咯，做咩啊？係咯。好仆街！哇，咁撚有錢嘅。咁梗係有錢啦，呢度。喂，其實佢開喺美國都戇鳩喎，好似大陸嗰啲，你應該開瑞典銀行啊嘛。咁唔係。佢唔會，佢作為中立國嘅話，你安全好多啊。佢唔係理你中立國嘅，即係呢一個咧就越危險嘅地方我就越要放。唔係，咁即係嗱呢個咧就我嘅睇法嚟嘅啫嚇嗱，即係講明係我嘅睇法啦。我覺得北韓同世界各地啦嚇，尤其係即係我哋鄰近國家啦嚇，同埋呢個美國咧，即係關係究竟係唔係真係表面睇咁簡單咧？我就覺得就絕對唔係嘅，係咪先？如果唔係你點會？喂大佬佢
佢成日對翻佢北韓成日都講啊嘛，屌你乜最撚衰你美國佬啊嘛。最衰咪越要去嗰度咯。係啊，點解咁多錢喺美國啊？係咁嘅喎。嗱，咁咧當地啊，根據美國之音報導啦，華盛頓聯邦法案咧，當日咧亦都批准咗呢3間銀行嘅保護令，即係話呢啲銀行向佢父母提供嘅朝鮮嘅資金信息咧，無需要為因為泄露客戶嘅私隱而承擔法律責任。即係唔使怕，你就向佢老豆老母提供資料啦咁。咁咧，跟住咧，佢老豆老母亦都唔繼續啦。喺佢亦都查到啊！佢好犀利，佢真係個人情牌都刷到盡。佢喺嗰個19年啊，喺印尼政府啊，佢揾到一隻北韓非法偷運嗰個煤炭嘅船隻啊，俾印尼政府扣押咗。咁呢隻船亦都出售咗嘅，後尾扣押咗，捉咗啦。出售咗之後，個金額咧，嗰啲款項咧，有一部分咧，亦都俾咗佢父母。哇！真係，即係嗰個人情面係相當之廣喎，佢都真係。佢餘生就係做呢啲嘢㗎。咁啊係，即係如果俾咗我係做佢爹哋媽咪嘅，我都會。因為你根本，因為我都未曾講呢位大學生到底經歷過啲乜。係咪先？我淨係講佢老豆老母點做咗啲咩啫嘛。係咪先？因為作為父母，好正常嘅自己仔女，當有啲正確嘅道路行唔到嘅時候，我就要自己諗辦法為自己揾出路㗎啦。肯定啦。唔會好似盧橋以北嗰啲咁，係嘛？嗰啲佢點啊？個老豆老母自己都戇柒柒自己都戇鳩鳩咁啊！又或者就即係知得多啲嘅，就可能叫啲仔女幫啲仔女，可能呢啲事會處理好啲咯。如果唔係嘅，倒翻轉頭幫埋出邊嚟到丙自己啲仔女咯。嗱，跟住咧，佢再繼續揾唔死心。佢亦都揾到咧喺北韓啊，北韓駐德國柏林大使館有一棟樓出租俾一個私人承包商，愛嚟開女嗰啲青年旅社啊。嗱，根據呢一棟建築物咧，就喺柏林嘅市中心嘅。每個月咧，佢租俾呢個私人承包商咧，個租金咧就係每個月係3.8萬嘅歐元租金收入。哇！3萬幾歐元啊！都幾多錢？我俾大家睇睇嗰個酒店啊，嗰個酒店嘅視頻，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酒店一陣間有佢嘅內部，即係青年旅館啦。呢個係喺呢個德國柏林。德國柏林裏邊嘅。咁咧，佢哋就知道之後咧，就不斷向德國嘅外交部施壓，一定要解除佢嘅租約合同，令到佢啊冇咗呢筆收入。反正所有嘢我都要閂你水喉。即係斷佢財路。冇錯。咁啦，因為喺個租嗰個壓力之下啦，喺佢父母壓力之下啦，咁佢呢棟建築物咧都租唔到俾個私人承包商啦。解除咗個租約啦。因為即係呢啲其實就係睇得出，即係其實人哋一啲大部分嘅即係嚟好多嘅國家咧，人哋即係會有一個，即係有一樣嘢，你唔係用錢可以收買到人哋嘅咯，係嘛？呢啲要你好多嘢付出嘅。嗱，嗰個私人承包商咧，亦都冇再同佢租啦，而家就停咗啦。係嘛？所有嘢趕盡殺絕㗎，佢繼續做㗎呢啲嘢，佢到而家佢父母冇停止過。啱啊！呢個就係佢內部咯。呢個就係嗰個酒店嘅內部咯。係咪好癲啊？癲，梗係癲啦！喂，即係我覺得就點樣講喎？
咁我繼續講啦，佢嗰個後尾佢話判15年嗰個集中營營嘛，其實實質咧佢就係喺嗰度北韓咧留咗1年零7個月度啦。喺呢1年零7個月裏邊咧，佢父母做咗好多嘢，先至換得到佢翻嚟。不過好可惜，翻咗嚟之後無耐都係走咗。咁佢喺呢1年裏邊咧，佢發生過咩事啊？你想唔想像得到？1年多啲就已經係啦，即係就已經就死咗啦。嗱係咁樣嘅。哦。嗱，當晚啦，佢落機咁去接機啦。嗱，大家見到佢係飛機運翻佢翻嚟噶嘛？當晚嗱，佢係已經冇乜意識噶啦。嗱，其實係咁樣嘅。當晚咧，佢屋企人就走去接佢機。接佢機嗰陣時候咧，佢哋行過停機坪嗰度咧，就已經聽到一啲係好嗌得好大聲，好大聲，好凄厲。咁佢阿媽同埋佢嗰個家姐咧，唔敢行埋去，即係有啲可能心寒或者係驚自己接受唔到。冇錯會。咁係佢老豆同埋佢細佬行埋去。行埋去之後咧，即係作為父母啦，咁啊真係心痛死啊！行埋之後，佢見翻佢個仔啦。佢個仔係俾虐待到咧，又盲又聾，手腳變形，即係完全佢個仔可能係已經係唔知道外界發生咩事，因為佢已經盲咗同聾咗，佢接觸唔到，你外界同佢溝通唔到啊！你可能輕輕點掂佢，佢都已經即刻係嗰種好佢已經摧殘，佢已經摧殘到一個都不似人形啦。係咪摧殘到俾人哋咁樣搞法？係啊，佢係處於一個植物人嘅狀態，無意識咁嗌。佢可能嗰個仲即係嗰種歇斯底里嗰種點講？嗰種精神狀態已經可能冇啦，我覺得已經係摧殘到佢已經係一個。因為佢又你整不似人形，搞到又盲又聾咧，你同佢溝通唔到啊！哇！好難想像啊！好難想像點即係整到又聾又盲又嗱，我哋睇到畫面睇到佢都已經，喂，你唔同我講嘅話，我覺得似係拖住條屍多啲喎，已經。佢處於植物嘅狀態咯。就快死。咁佢咧就係要靠嗰個食物咧，係要用流質食物喺個鼻嗰度流入去啊！即係要即刻送院搶救咯。佢食唔到嘢㗎，佢係可能咬唔食唔到嘢啦，要靠咁樣去餵食咯，同埋嗰個頭髮都俾人剃咗，剃一半咁樣啦。咁啊手腳變晒形咯喎。咁。佢嗰個腳有一條好大嘅疤痕，可能即係都係北韓嗰啲啦，酷刑啦。唔係，即係就係上次我哋節目所講嗰種咯，即係嗰啲裏邊嗰啲酷刑啦，係嘛？同埋你睇到啊，同佢照 CT 啦，係嗰隻牙係夾埋掹出嚟再電擊咯，話根據佢個傷口判斷。相當之殘忍啊！係。即係令人發指嘅呢樣嘢，簡直係。咁而且佢同佢照 CT 嗰陣時候咧，係發現到佢個腦部係重傷，個腦部受重傷，而似係昏迷缺氧個5分鐘左右嗰種狀態，係好殘忍咯。咁所以你可以想像到點解佢父母係嗰種咁，佢餘生佢就係要復仇㗎啦。你唔好同我講話咩公司啊揾錢嗰啲㗎啦，佢餘生就係要對住金正恩啊呢條閪仔啊，全北韓最肥你啊，屌你老母！真係太令人心寒。實在太令人心寒，即係佢對住佢係完全係將佢對待到就係好似我哋之前上一次節目講嘅咁樣啦，即係對待一個囚犯都唔係嘅，甚至乎如果真係老實講啊，戰俘都會有嗰個嘅戰俘條例㗎嘛，係咪先？大家都清楚。屌你老母啊！佢就真係，即係佢真係當人完全唔係人啦，咁樣去看待。係啊。咁嗱，咁因為佢翻咗嚟6日，
佢父母真係頂唔順咁嘅狀態，幫佢掹後算啦。係，即係已經係。係啊。哦。咁幫佢掹後，咁佢咪會不斷去凍結北韓嗰啲資產、海外資產嘅，用嗰啲錢嚟成立咗一個基金咯。成立咗個基金，繼續去幫一啲喺北韓或者係脫北者嗰啲有需要嘅人。用佢個仔嘅名義咯。咁樣咯，即係人哋個父母都即係都。即係聽落去真係好心痛，心痛啊！非常之心痛。屌你老味嗱，呢隻閪嘢，全班人最肥佢啊！梗係最肥佢啦，咁佢屌大家都知啦，佢獨裁啊嘛，係咪？嗱喺阿侵第一任期嗰陣時，亦都係有幫忙去不斷去同佢講咯。佢兩父母兩公婆亦都受。呢個就係即係佢哋個爹哋媽咪啦。係啊，冇錯。嗱，阿侵太太。係咯。喺前邊，大家都好鼓勵佢，俾好多正能量過佢，一路幫佢行落去。一把年紀啦，係嘛？受唔到啊！呢啲壓力好，呢啲刺激啊！真係承受唔到，即係尤其是係即係做人父母睇見自己啲仔女咁樣嘅話，真係好難承受到。實在太慘。睇下先嗱，出事前冇耐仲掟雪球咯，同當地嗱啲北韓仔啊。跟住就冇耐就準備走。我覺得佢睇翻呢個畫面真係。佢哀求都冇用嘅，呢個極權，呢個極權。冇用。係啊，所以真係鬼佬嗰啲左膠大愛，你真係。係啊，捉佢哋去北韓啦！係啊。啲左膠係咪啊？唉，真係。呢啲柒頭你一頂死人唔好大到。屌你老味冇咁大個頭，戴咁大頂帽。佢哋係咁嘅款㗎嘛。嗱，佢翻到嚟之後就咁，一直都係咁樣，冇起色。咁我覺得已經呢一個係嗱，即係唔好怪我講啦。我如果粗俗啲講，我覺得開得戰㗎咯喎呢啲，我覺得真係開得戰㗎咯。佢腦部照佢 CT 咯，就係醫生就話。喂，屌佢老味！即係嗱，如果我真係好嬲咁講句嘅話，喂你呢啲，喂你北韓呢啲真係全個世界睇到佢㗎啦，係咪啊？睇到佢咁㗎啦，即係等於今時今日即係講好似伊朗咁係咪？喂，大家知佢裏邊喂即係講真句話嗱，我戴定個頭盔先嗱，我唔係嗰啲反戰嘅嗰啲嘅人嚟㗎嚇，講真啦，我唔反戰㗎。即係我覺得呢啲係應該要去有一個國家或者即係人類上面應該，喂呢啲係反人類罪嚟㗎嘛，係咪先？咁但係你諗下背後邊個養住北韓啊？係啦，呢個正係我哋需要去深思嘅一個問題。即係究竟點解我哋個世界即係仲會養住有北韓呢啲咁嘅地方係咪？即係任由佢去咁樣摧殘一個。阿富汗呢啲都係㗎。係咯。中東嗰邊更加之去即係更加複雜啦，個狀況係嘛？即係唔知點解，好難去接受呢樣嘢。我講真，我真係都好難接受。係啊。點可以咁樣係咪？咁樣去摧殘一個人，即係佢係好老實講啊！阿 Otto 嘅父母有咁嘅人脈，佢哋有咁嘅資金，就可以即係。成件事嘅發展都係悲劇，但係算係叫做做到啲嘢出嚟。即係講真嘅話，起碼可以將阿 Otto 即係一個叫做都不似人形嘅，差唔多死咁滯嘅一個官，即係將佢運翻去美國。都叫做佢爭取咗好耐啦，爭取咗年幾啦都。喂，講真嘅話，你如果換作係普通人，換作係你啊我啊，或者你任何一個人嘅話。你屋企冇咁樣嘅，即係冇乜背景。不過而家都仲有幾個美國嘅公民扣留住㗎。係啊，喂，講真，佢死撚咗好耐㗎啦。
即係如果你唔係咁樣嘅話，係咪啊？即係你俾個第二啲屋企冇咁嘅背景，冇咁樣嘅能力嘅話，唉，我都唔知點講。都死撚咗好耐㗎啦，唔會知道有呢個人添㗎啦，係嘛？咁另外我覺得呢個佢北韓咧，佢呢度就呢一單嘢嚟講咧，我嘅睇法，我覺得佢有少少係特登咯。但係佢捉錯人啦，係嘛？捉唔捉錯都好啦，咁 Otto 就犧牲咗啦。係啊。即係咁樣佢父母話你惹錯就人啦，金正恩，屌你老母啊！哇，今集差唔多啦，好嘛？哦，好咯，好咯，好咯，係咯，差唔多啦。咁今集又係一啲都比較沉重呢個話題啦，但係雖然係沉重，但係作為我哋人類咧，即係一個有良知嘅人咧，我哋係需要去知道呢個世界發生緊呢啲事咯。冇錯。係啊。好。多謝晒大家啦，下次見。訂閱。係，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